YouTube 上一集咧，我哋就去咗呢一個嘅鐵路啦。嗱，今集咧，我哋咧係應該係開始係第2期嘅發展計劃啦。咁第2期嘅發展計劃就係包括包括好多嘢嘅。咁包括就係呢一個嘅餐廳係其中一個啦，係啦，我哋會有一啲好大嘅餐廳，係啦，好大嘅餐廳，我哋就即刻起啦。咁呢啲餐廳咧，大家咧都要搭地鐵係嚟到，由第1期嚟呢度咧先至嚟到呢間餐廳。咁呢個城市嘅主題咧，其實就係呢一隻 vlog 嘅，所以你見到我比較中意用呢一隻 vlog 嚟嘅。遲啲可能我哋會起埋一個叫做一個運動場啊、游泳池啊都唔定啦。即係呢啲我覺得係供應俾市民特別騎馬場，同埋知道咧，我哋呢間餐廳咧係雖然係咁咧，我哋啲村民咧係冇屋住嘅。咁其實呢樣嘢特登嘅啦，係啦，即係特登嘅唔俾佢哋住嘅。咁等佢哋由朝到晚都享受我哋做嘅呢一個收緊啦，係啦，知道門咧。咁同埋我哋係需要呢一個嘅玻璃啦，係啦，就唔係玻璃碎片嘅。咁其實呢間咧係麥記嚟嘅，唔算係麥記，即係有嘢食嘅一間嘢嚟嘅。我攞咗64㗎，我嚟做乜？其實我哋成個城市都幾間呢啲啊，可能前面咧都會有啲係拉麵仔、拉店仔，同埋會有一啲咩定期都會有一啲嘅可愛嘅嘢係上版嘅，喺嗰邊嗰度咧係有啲表演嘅啦，嗰度就咁四面台我哋就未整好嘅，有啲表演咧，我哋就未整好嘅啦。邊啊？遲啲都會影，我唔知。係啦，遲啲都會影接新嘅嘢嘅。希望大家繼續睇我呢個 Jeff 之前嘅系列。係啊，我都知道係吸引咗好多人係嚟玩呢一個 Minecraft 啦。係咯，佢哋有啲為咗我而玩嘅，但係唔使咁對我嘅。最正前邊有個鐘樓啊，個 feel 靚到。咁呢間係一間露天餐廳嚟嘅。即係外國嗰啲好中意露天㗎嘛，同埋我遲啲咧會喺第3期嗰度咧係起翻一個沙灘仔嘅，俾啲人過嚟度假，同埋我哋會起一個碼頭喺嗰邊嘅。好嘈啊！好嘈啊！
哋繼續。妖嘈啊！我哋繼續。我哋要用石頭，同埋我唔知咧，佢係有啲碗㗎，我係做乜我都唔知。佢係蘑菇湯嚟，我記得佢有嗰啲碗仔啊，類似碗仔嘅嘢啊，記得佢有個碗仔咁樣啊，係啊，有個碗。唔知你可以攞啲食物，我唔知可唔可以成功咯。聽人講就會成功嘅，可以放個碗出嚟喎。嚇？冇得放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呢條片就到此為止，下次再見。